嘅呢個逆風。逆風行。不過最入水嘅。坐喺上面嗰啲咪飲晒水咯。即係人哋即刻調轉嚟坐啦，邊個坐喺嗰邊啦。我阿媽仲話咩掛住揾繩綁住自己喎。我記得唔走唔走嚟試下，真係。飲晒水。飲晒水啊！真係。新嗰啲都一樣乜踢住啫嘛。係啊。我夾硬黐住個水邊行。我琴日上網度問一問啲人，知唔知道本地咧啲市民飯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得啲咧菜式咧，係幾時？呢個又唔知喎呢個。因為嗰時見到咧北角海面咧就有一大堆維港嗰度啦，喺度行啊嘛。我就實想上去睇下佢成個大帆咁好簡單啫嘛。你唔好以為我哋玩緊自己一隻帆船喎。我知道，得一個揼佢就話你乜知？我哋一嚟到七爺船出師不利，壞完個帆，咁連電池箱都壞壞。我又冇講係。已經借緊人哋嗰隻嚟玩。算啦，做船有得玩。